運動科學化前一步就係其實做 gym 嘅 concept 啫嘛，放翻落所有青少年度。基本上佢哋點解受傷，咪就係因為未有 S&C 嘅訓練咯。所以我通常用陪伴，我陪伴佢哋嘅，係啦。咁你好難講咩，唔好氣餒呢啲，阿豬阿狗都講得啦。咁但係我覺得陪伴最實際。NBA 馬刺隊嘅前總教練普波域治，哇，係佢同其中一個球員係講咗一句，其實都算好金句嘅啦。佢就係話贏咗一場波，其實唔一定係你想象中自己真係打得咁好。但係輸咗一場波咧，亦都其實唔一定係你想象中打得咁差或者咁渣。一啲競技嘅運動咧，本身就係體驗人生嘅起跌。喺體育堂上邊用成績說話，咁佢唔使說話啦。我哋相信年齡只係一個數字。歡迎翻到嚟 Strong Family 嘅 Podcast Channel， 我係阿聰，我係阿傑，我係阿楊。好，阿傑，我哋今日傾咩？今日傾咩？今日我哋又揾咗一個 topic， 係啦，就係叫做運動員，唔係青少年運動員嘅發展，係啦。咁呢個咧就係我哋比較少傾嘅一個 topic， 因為點解咧？就係呢個 topic 咧，就之前我哋講好多運動科學上嘅嘢，咁但係呢一個就呢發展上咧就變咗有好多主觀啦，或者少少個人嘅意見。但係我哋都想試下啊，我哋即係試過咁多次嘅 broadcast 咧，都今次想試一試，係啦，要分享意見啦，或者分享一啲睇法嘅角度。咁今次咧就唔係淨係邀請訪問阿楊啦，我哋今次咧就真係個個都可以表達下自己意見去講下咁樣。咁我咧暫時我自己就 mark 咗3至4個一啲嘅即係嘅 topic 啦，咁啊可以朝住呢個 topic sub-topic 係啦去討論一下咁樣。咁啊由我開始發起先喎，好嘛？咁啊嗱，咁我哋個 subtopic 入邊，我哋分咗啦，有啲叫做科學訓練嘅角度啦，心理上嘅角度啦 ，time management 時間上嘅嗰個控制啦，同埋即係錢銀上係一啲資源分配上嘅度去同大家討論下呢樣嘢。咁我哋先由運動科學嘅角度去睇下，喂，究竟喺青少年運動員入邊，運動科學究竟點樣去幫到佢哋，或者喺呢個訓練上面可以有啲咩嘅好處？咁第一樣嘢就係我哋會覺得咧，就係喺運動科學上面，我哋好多時咧成日討論緊啲青少年運動員，喂，究竟係咪早啲開始去進入即係我哋叫做專業訓練，係咪叫專業訓練啊？定係嗰啲嘅係專業訓練啦？定係其實喺細個嘅時候應該俾佢多樣化嘅訓練，然後大個先轉專業訓練咧？咁其實都好多時，我哋都有好多嘅一啲嘅討論嘅。咁我哋點樣從科學嘅角度去睇呢件事咧？因為喺香港呢個今時今日嘅日子咧，尤其是我自己打乒乓波啦，咁阿聰都係打乒乓波，咁我就發現咧好多打乒乓波嘅家長或者小朋友佢哋會覺得尤其是家長啦或者教練啦，佢哋會覺得應該要早啲開始即係進入乒乓球嘅專項訓練，咁你哋先可以早啲有成績，早啲有成績咧，你哋先可以早啲可以即係入到港青啊，甚至之後入到港隊嘅機會就會大啲啦。咁究竟係咪咁樣樣咧？咁大家喺呢個專項化訓練嘅角度又有啲咩睇法？阿楊先啦，我先好啊。我嘅睇法就係，如果你成世都淨係想喺嗰項運動玩到最叻，越早投入嘅專項訓練其實冇問題。即係譬如你乒乓波就係未來我要做奧運冠軍，咁你真係3歲開始一路打乒乓波，淨係打乒乓波，咁你的確係好大機會比其他更加遲做專項運動嘅青少年啦，更加容易成為一個世界冠軍。咁但係專項訓練究竟早啲定遲啲？而家通常我哋即係討論嘅位就係對嗰個人嘅成長，成個 physical 上面嘅成長，即係你身體嘅所有嘅體積能元素上面嘅發展。咁你越早淨係玩個運動，基本上一定係會完全妨礙咗你一個overall 都可以得到 physical development 嘅機會。因為你永遠淨係玩一項運動，你一定係缺乏某啲體適能元素嘅訓練㗎啦。基本上冇任何一項運動可以齊晒集中到咁多個體適能元素嘅。
即係所有啲敏捷啊、爆發力啊、肌力啊、肌耐力啊、心肺啊。咁所以你只玩一項運動，應該一定係某啲體適能元素，從來都冇辦法集中訓練。咁所以其實都係好睇你最終想嗰個運動員佢嘅你係 focus 緊佢能唔能夠成為一個世界冠軍，定係 focus 佢成世入邊佢身體素質嘅訓練，究竟overall 做得好唔好？咁所以冇話一定要越早投入專項訓練，或者遲啲先專項訓練係一定好啲。阿聰咧，阿聰點睇？呢個位幾得意，因為我其實有睇下，有時唔同嘅運動員即係可能佢以前成長嘅一啲故事啦。其實有唔少一啲好出色嘅運動員，其實佢哋細個都玩唔同嘅項目嘅。例如啱啱乒乓波其中一個巴西嘅 Hugo 啦，咁啊都攞過唔少嘅一啲單項嘅冠軍啦，咁即係都贏到啲中國隊嘅球員。其實世界冠軍都有，係即係佢都世界盃冠軍攞住咗咗一次。咁其實佢以前咧都係打排球，仲要打到係一啲即係巴西嘅，即係巴西本身排球都唔差啦。咁佢仲要係巴西嘅一啲青少年隊嘅水平。咁之後再揀落就打翻乒乓波，而最後都打到一個即係直頭係世界冠軍嘅水平。咁其實係咪真係越早開始又越好咧？即係乒乓波 even 依家叫做有教下波啦，即係一路以嚟其實都有教下波。其實我見有唔少細路都好早就好專注打乒乓波，即係呢個係即係因為自己真係打乒乓波或者係有教下乒乓波，所以都知道啲細路就係哇佢哋花好多時間去打乒乓波嘅時候，其實你問我都覺得佢哋喺某方面嘅體適能元素，我覺得都係比較差。即係明顯就見到佢哋打波上可能好細個開始，所以喺打波上嘅動作佢哋好好。但係你叫佢真係走去跑步啊，走去跳嗰啲咧，就好似有少少棘棘地。係啊，呢個就係即係自己見到嘅一個現況啦，咁亦都見到就係世界上其實有好多嘅運動員，其實佢真係細個未必淨係玩嗰一項咁樣咯，係即係呢個少少自己一路以嚟可能教書啊或者教波都見到嘅情況。而我自己睇法就係同阿楊有啲似咧，就係睇你個目標同目的係啲咩咯？係啦，咁當然你話你嘅目標係真係要佢未來世界冠軍，咁你早開始當然係一件好事。咁但係個問題係早開始係咪就一定攞世冠軍咧？嗱，呢樣又要睇多一個元素，就係我之前有睇過一啲文獻又好或者一啲文章啦，有到講到話好早開始專項訓練咧，佢唔傷嘅情況下就有機會攞世界冠軍。同埋仲有一樣嘢喎，佢打到去某個年齡，佢仲唔覺得嗰樣嘢厭，佢就有機會世界冠軍。呢兩樣嘢係我比較多見到，就係佢要個前提下係佢又唔傷，又繼續係對呢個運動入邊係一個好充滿住興趣咁多年。因為我比較接觸得多咧嘅情況就係好早開始，跟住就好早受傷，或者好早開始就好早開始咧就可能去到大專嘅階段咧，我比較因為即係我而家都係即係大專啦屆啦，就見到好多去到大專嘅階段咧，就唔想再玩佢自己專項運動，因為原來佢喺細個時候玩得太多，咁但係原來明明嗰個年齡，即係可能假設大專嘅年齡係佢 suppose 一個運動員係最高可以去到最頂峰最高水平嘅時候，但係佢哋選擇退出。咁所以呢樣嘢就係從另外兩個角度嚇，就係你要排除呢樣嘢啦。咁佢都繼續去玩，咁可能佢真係有機會喺呢個方向去成為世界冠軍。但係有另外一個問題就係作為一個家長或者作為一個教練，我覺得就冇問題嘅，因為教練個目的就係要令到個運動員去攞成績，所以你早啲嚟俾我早啲幫你攞成績，咁當然係好事。但係作為一個家長嘅角度，係啦，係唔係你生個小朋友出嚟就係為咗令你嘅小朋友去到攞世界冠軍，不論佢受唔受傷好，不論佢即係對呢方面有冇興趣都好，就係朝住一個方向不停地進發咧咁樣。咁呢，我覺得係值得去反思嘅一個位置嘅咯，咁樣係啦。好，咁你呢個 part 仲有冇啲咩想講？同埋我發覺原來好多唔同運動項目都又有唔同
嘅，的確。即係舉個例子，如果你係玩體操，咁的確你要做少少專項訓練，因為體操嘅嗰個頂峰嘅時間可能真係10幾歲。十零歲，係咪10零歲？係啦，10零歲左右。咁所以你唔早啲開始，的確你15歲先開始玩，咁你好難去到頂峰。咁但係有啲運動項目又真係遲少少先去到頂峰，咁真係可以遲少少先開始玩，可能嗰個即係時間又唔同喎咁樣。咁所以呢個又係我哋可以值得考慮嘅嘢。咁大家有冇留意過，即係唔同運動項目，邊啲運動項目係會偏向早啲開始好，邊啲運動係可能遲啲開始好？有冇呢啲嘅即係睇法或者數據啊？大家上網揾下嘅時候就發覺 LeBron James 原來以前高中都係一個即係橄欖球，即係我諗佢哋係美式足球咯，美式足球嘅選手。咁其實之後即係都係高中之後先開始，因為依家打到 NBA 最 top 嘅 player， 仲要即係差唔多40歲都依然係咁 fit 嘅時候，其實又真係唔少例子係比較遲先開始咁樣。咁所以但係調翻轉有啲項目，即係譬如會唔會係 band 波啊、體操，其實 band 波都好講一啲協調，所以就會可能係要比較早少少去開始。咁其實係咯，阿楊有冇啲咩睇法啊？呢個位即係唔同項目大概幾時開始會合適啲？你啱啱講LeBron James，其實就係你本身嗰兩項運動嘅相似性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即係你 rugby 同籃球要嘅體能元素都算係相似嘅。所以點解隨時叫個 rugby 過嚟打籃球？即係除咗可能射波嘅準程度之外，佢所有嗰啲sprinting 啊、agility 啊，基本上都已經具備晒啦。即係已經具備晒一個籃球員要有嘅身體質素，咁所以越似嘅兩項運動，佢越容易喺中途轉行咯。咁但係係啦，譬如踢波同打籃球咁，應該就相對冇咁相似啦。即係如果叫一個20歲嘅足球員突然轉過打籃球，應該就冇咁容易啦。咁所以個運動相似性、個轉移性都係一個重點嚟嘅。咪有啲似跑步啊，保特係嘛？保特好似退咗役之後轉過一排踢足球，踢下波玩下，係啊，玩下係啊，都認真㗎，認真地玩，係啦咁樣咯。咁就算即係好多唔同嘅例子都聽過，就乒乓球啦，我比較熟啲。張繼科聽聞佢打乒乓波之前係咪都係踢波嘅？係踢波，因為佢直頭佢改張繼科呢個名係佢爹哋幫佢改呢個名嘅背後嘅原因係因為佢爹哋好中意一個足球員，係咩？跟住喺個樣唔知係有個科字定係點樣樣，所以佢就要撚到落去，希望佢個仔成為一個好嘅足球員。但係後尾踢下之後都踢得唔差嘅，好似咁。但係踢下之後咧，後尾就佢中意打乒乓波，又亦都即係將佢培訓到而家叫做唔係世界冠軍咁簡單啦，即係大滿貫嘅選手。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係冇對與錯嘅，因為講得呢啲即係咁開放性嘅題目，我覺得冇對與錯。但係就我覺得係一個平衡同一個衡量咯，係啦。即係因為我自己都係家長啦，我比較擔心嘅一樣嘢，其實係專項化太早嘅情況下係受傷咯，係啊，即係同一個動作係啦，喺一個肌肉或者骨骼未完全發展嘅情況下，重複做一個動作。係啦，咩動作都好啦，你唔一定打乒乓波、籃球、足球，一個動作1000次、10000次，其實係好難，佢唔會有任何嘅勞損或者受傷。咁當受傷咗之後，其實你咩運動都玩唔到。咁呢一樣嘢反而係有啲得不償失。咁所以究竟點樣去即係攞呢一個嘅平衡？即係我亦的確唔會話建議所有嘅家長啦，或者教練一定要個個都多樣化訓練先，跟住之後先轉。咁但係即係呢一樣，我反而係覺得。要諗多一面，除咗佢可以早啲成為世界冠軍呢個面向之外，會唔會仲有另一個可能就係受傷啦，或者興趣嘅嗰種延續性，我哋係可以即係大家去諗下咁樣咯。受傷呢個 point 其實就以今時今日嘅科學進步咧，的確可以大大減低，就算專項訓練都會受傷嘅風險嘅。係啊，咁始終而家就係講求所有嘅訓練量嘅控制。恢復上邊咁多啲即係先進嘅科技，咁所以而家嚟講運動員應該冇咁容易勞損噶啦，而勞損嗰一 part。但係以前嘅話，其實即係運動科學未發展嘅時候，個個就
齋死練嘅啫嘛。總之一日有24個鐘就練夠16個鐘，咁但係呢啲情況咪容易勞損咯。咁但係而家嚟講，如果真係高水平嘅運動員，如果都得到運動科學嘅幫助，其實應該相對地少咗好多令到佢 overtrain 嘅狀態。咁所以即係一件好事嚟嘅，就算佢已經係投入緊專項訓練，都冇咁容易受傷。同埋受傷通常嘅風險高係喺佢做平時冇練開嘅 movement 就會受傷。即係一個舉重選手，佢日日都喺度舉噶啦，其實佢哋都唔會特別受傷嘅。咁但係你叫個舉重嘅突然做啲橫移嘅動作，佢咪會受傷咯，因為佢平時根本冇練過呢一個 movement。咁所以如果純粹睇專項訓練容唔容易受傷，而家嚟講又唔算話真係太大一個即係差異嘅，對比起多元化嘅運動。但係其實呢個位我覺得幾特別嘅，就係即係阿楊你啱啱有講到話，好似冇咁易受傷啦。但係即係望住身邊，即係以前都教中學，確實即係接觸好多小朋友，有打校隊又成。咁但係我覺得一個好特別嘅位就係，如果我哋真係去到好叫做比較叻少少嘅運動員，真係可以接觸到運動科學嘅訓練，即係有系統化嘅訓練嘅小朋友嘅時候，佢哋就真係可能冇咁易受傷。但係其實我諗，即係喺香港入面有好多都係即係相對基層嘅小朋友啦，或者係佢哋嗰個水平未去到咁高嘅時候，其實有好多嘅學生運動員，佢哋喺一啲校隊訓練啊，或者係其他訓練嘅時候，經常都話受傷嘅。即係接觸到運動科學有系統化嘅訓練嘅小朋友，其實係咪真係咁多咧？咁我又覺得又真係未必。即係其實我哋好多都係即係 even 我哋嘅成長都係咩打校隊啊？你話真係接觸科學化嘅訓練，我自己都冇乜，係即係真係好科學化嘅訓練，我自己都冇乜。咁所以其實就有好多嘅香港青少年，我相信接觸到科學化訓練真係唔多。咁所以其實佢哋都，你問我都好多傷患嘅，即係喐啲嘢，即係玻璃人咁樣嘅。所以我覺得阿楊講個 point 講得幾好嘅，專項化訓練同你24個小時打16個鐘係兩樣嘢嚟嘅。專項化唔代表你就要打好多，呢個就係科學。係啦，即係我哋知道專項化，即係話你可能你嘅專項就係假設我用翻乒乓球做例子，就打乒乓波。咁但係唔代表你專項化咗呢樣嘢之後，你就要打足24個鐘，就要打足16個鐘頭。你都可以喺科學上去控制，即係我哋所謂嗰種監控佢嘅訓練。如果有一個好嘅監控，專項化訓練其實係冇問題咯。即係阿楊嘅意思係咁樣。咁但係問題而家你講嘅就係真實情況，因為科學化訓練喺暫時香港嚟講唔容易接觸到，唔好話即係啲小朋友，即係連成人都未必好多人係即係讀運動或者相關嘅嘢。咁所以其實佢哋嘅專項化訓練就會將佢轉移咗落去，就係多鐘頭訓練。咁多鐘頭訓練就唔係科學化訓練，係啦，佢就會當全係一個專項訓練。咁同時，如果喺呢個錯嘅訓練法，即係我哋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叫做土炮式訓練嘅情況下，而佢又真係專項一個運動咧，咁受傷嘅風險就會增加。咁所以究竟我哋喺專項化嘅過程當中，有冇加入科學化訓練係受唔受傷嘅關鍵因素，係嘛咁樣？係，不過或者再運動科學化前一步就係其實做 gym 嘅 concept 啫嘛，放翻落所有青少年度。基本上佢哋點解受傷，咪就係因為未有 S&C 嘅訓練咯。你所有嘅係啊男足排手，基本上中學校隊大部分應該都未有做 gym 噶啦。咁所以你就算一個星期練3-4日都一樣可以受傷噶啦，已經。你如果冇任何 build up 你 strength 嘅 training， 係啊，咁所以佢哋受傷其實好合理，因為都未有 S&C 嘅 training。咁所以基本上都唔使特登講運動科學添啦，純粹加翻晒啲 S&C 俾啲校隊，其實已經大大減低佢哋受傷嘅情況。咁而家幾好啊！就借呢個專項慢慢轉移落去 S&C 點樣去防止青少年受傷呢個 point， 其實都可能好多家長又好啦，或者中小學嘅人想知多少少，因為受傷就冇機會訓練，冇機會訓練，其實你就即係一係等退役，一係等好翻，一係等退役。咁
我哋有冇一個即係喺科學化嘅角度嚟講，點樣透過 S&C 尤其是中學生真係要舉到好重啊？定係其實佢做一啲 body weight 嘅訓練都可以預防到受傷啊？或者應該做啲乜嘢嘢去預防佢做一啲專項訓練嘅，即係降低佢專項訓練嘅受傷嘅風險咧？我哋有咩可以做咧？一樣即係呢方面你專業可以分享多少少？咁其實就算青少年佢哋做嘅動作，其實都唔一定話要同成年人係好大分別嘅。所有嘢都係只要講求循序漸進，青少年一樣已經可以 squat 到佢多過1倍嘅 body weight 咁，即係只要你係慢慢跟住上嘅話，咁所以主要的確你 build up 咗佢力量，其實你成個關節就強咗好多噶啦嘛。咁你所有嘅勞損，所有嘅突然啲急停會整親啊，已經大大減低啦。同埋就係一路都講 strength training 強化晒你所有軟組織、肌腱、韌帶，全部都一齊強，咁就係點解啲關節勞損少咗咁多，就係咁解啦。所以我哋而家就係話，如果一啲中小學啲校隊，我哋偏向係啦，即係加翻多一啲嘅叫 S&C 嘅訓練落去任何校隊，因為任何校隊佢都叫做係嗰個項目嘅專項啦，係啦，而加翻落去其實就可以有效地防止受傷。咁呢一樣嘢就係我都喺度望落，其實好多中小學係小學可能難啲啦，係咪？小學就可能 body weight 嘅嘢多啲啦，咁但係中學啦，或者甚至大專啦，比較少嘅加到入去嘅狀況，係啊。同埋我發現，亦都唔係好多校隊係好重視呢一樣嘢，係啊。即係就算做，我見過比較多嘅都做得好 hea 嘅。係啊，真係即係我都去過唔同嘅團體團隊去幫佢哋話做一啲 S&C 去預防受傷或者叫提升運動表現，係啦。咁我哋都有啲經歷啦，姐阿聰啊，咁你經歷阿楊佢經歷應該仲更加深啦。係啊，喺一啲校隊上邊，係啊，中意嚟就嚟啦，係啦，嚟又唔係好知做咩啦。總之即係個方向，即係可能有個別少量係真係好認真地真係喺呢個方向發展，但係即係認識呢樣嘢而去做，但係其實好多都係快啲俾我，唔好煩啦，求其做兩嘢，我哋就去練波啦咁樣。咁所以呢一樣嘢其實係即係點樣去灌輸或者點樣去即係教到我哋而家下一代嘅運動員咧，其實先係更加重要。即係而家反而就係專項唔專項唔係最重要，反而係即係背後點樣安全地專項或者安全地多樣化。因為就算如果阿楊嘅角度多樣化訓練，如果冇一啲即係 strength training 啊或者各方面，其實佢都有機會受傷。即係可能今日打乒乓波，聽日打籃球，後日打足球。其實如果佢個都係 over 嘅，個量係 over 嘅，或者佢有冇一啲 S&C 嘅訓練，其實多樣與專項，其實受傷風險都會增加，係嘛 ？OK，因為呢個位我覺得即係講開就係其實。即係你問我依家中小學嘅訓練係咪真係好有系統，我都有所保留。即係練就練得多，或者係喺比賽前就係不斷即係好似亡羊補牢咁樣去成日都話啲老師就捉你加操啊咁。咁其實係即係 feel 到大家重視。咁但係咪真係好有系統咧？呢個位我就即係有保留咯。咁所以究竟可唔可以喺學界嘅水平？即係中小學嘅學界水平入面，即係啲可能啲校隊嘅教練啊，或者係啲老師啊，可以培養嗰種系統化或者係比較 regular 嘅練習。其實我諗當然當中有好多嘅拉扯，咁但係呢個位如果做得有系統啲，或者係再進步啲，咁我相信係啦，一嚟受傷嘅風險又減低啦，二嚟就真係我諗其實外國嗰啲就會比較好少少，即係不論喺佢哋嘅課堂設計啊，即係可能 P.E. 堂嘅設計啊，或者點樣，其實我諗可能同香港都有啲分別咁樣。係咯，但係呢樣嘢我會覺得係難嘅，因為難嘅位就係因為我唔知係咪淨係香港定點樣樣啦，好多嘅小朋友其實本身佢哋即係可能好多娛樂或者點樣樣，所以其實佢唔好話 S&C 呢啲咩防止受傷，佢連練波都唔係好多。即係我唔知佢咩波嘅專項啦，佢連練波嘅時間都唔係好多，可能係臨比賽前先練多少少，跟你同佢講話。你除咗練波先要做添，即係佢會心諗我練波都唔多啦，我仲要去呢度玩或者去度讀書或者各方面，跟住仲要我做 extra 嘅嘢去做咁樣，咁我梗係唔做啦咁樣，咁所以就呢個位亦都係我覺得當然時間唔係一個藉口嚟嘅，係 priority 嘅問題，究竟你花唔花時間內？第二就係究竟你有冇呢個認知係啦，你為呢個資訊去令到
佢哋知道呢一樣嘢咯，係啦咁樣。好，咁啊，科學化訓練上嘅即係課青少年嘅，大家仲有冇啲咩想分享討論？差唔多。冇啦，咁啊落下一個啦，下一個就講少少而家青少年運動員嘅心理狀況。咁呢個亦都係即係都係吹水嘅啫，其實心理呢啲嘢係，不過又有噏下咧，因為我見到好多而家現況嘅一啲即係青少年嘅運動員，即係贏嘅、輸嘅，成日都一句説話，我哋啲教練都講啊，勝不驕啊，敗不餒啊，聽啊冇聽就簡單，咁但係實際上其實大部分勝嘅都係飄噶啦，贏完係啦，輸咗波都係好氣餒噶啦。我覺得情緒係冇錯嘅啊，情緒係冇分對與錯嘅，係啦，即係你係開心，你係唔開心，但係問題就係你飄完之後，你點樣去落翻地咧 ？OK， 調翻轉，你輸完之後，你點樣沮喪之後，你可以企得翻起身咧？呢啲係即係一個運動員入邊，我覺得係好重要嘅。但係我哋點樣透過教練嘅角色或者家長角色去慢慢去引導或者灌輸佢哋？你哋點樣睇呢一方面嘅？我諗其實都好睇本身嗰個運動員嘅成長背景啦。咁其實你問我依家好似個感覺就係好多時落敗又唔係真係好氣餒。我諗睇咩人咯，係即係我會都見到有唔少嘅就係即係可能啲決賽啊、咩學界啊輸咗啊，咁通常啲同學仔都好熱血咁樣，即係喊晒。跟住之後，其實依家啲體育老師都幾好嘅，講真，即係我覺得依家呢一個年代嘅體育老師都好鼓勵學生，因為可能自己嗰個成長，即係好多體育老師嘅成長，其實佢哋都經歷過唔少大大小小嘅比賽啦，跟住之後都好願意陪學生嘅，咁呢個我覺得係好多體育老師都做到。咁但係其實都好睇，我就係啱啱講翻就係好睇嗰個小朋友本身。嗰個成長嘅背景，咁的確有啲小朋友咧係一輸就唔玩嘅啦，真係嘅，即係學界一完咗就輸咗，跟住退隊，咁贏咗梗係繼續留啦，係咁輸咗咧就好多時啦，阿 Sir 我退隊啦，我唔打啦。咁當中背後我諗好多原因嘅，即係當中佢可能訓練上有遇到啲唔開心啊，或者係打完就算佢好努力，跟住都係輸，跟住之後佢就開始氣餒。咁其實作為老師，咁我見到有唔少老師都係好扶持啲學生，但係同時亦都有好多學生係因為呢一啲嘅原因而唔再接觸嗰個運動。係咁，我覺得呢樣嘢係幾可惜。咁當中嘅原因就好多嘅，即係你老師能唔能夠真係顧及晒咁多個學生啦，或者係真係咁同佢咁 close 可以傾到偈。咁除咗老師之外，家長有冇去扶持佢啦？咁呢啲都好多因素。咁係啦，阿楊咧，我自己又覺得的確教練喺呢度係做到啲嘢嘅。你點樣可以令到個學生唔係睇勝負咁重？即係話你點樣可以保持到佢嘅 motivation 又一定係重點啦。咁佢先會繼續參與落去啦。咁即係話教練嘅角色其實可以喺平時係令到個運動員放多啲落對自己嘅進步上邊嘅一個 focus， 就多過純粹你嚟緊場波係贏定輸。即係你就算輸咗幾場波，咁但係如果你俾佢有一啲係量度到自己有冇進步嘅任何嘅 measurement， 咁其實你個球員咪即係見到自己其實有冇進步咯。即係當你能夠知道自己其實一路都進步緊，但係雖然輸波，咁你一樣係叫做 keep 到一個 motivation 俾佢繼續去打落去咯。因為佢見到自己其實都進步緊噶嘛。咁而贏同輸咁多因素影響一場波贏定輸，咁所以就係教練嘅角色喺呢度都重要嘅。我好認同阿楊講教練角色嘅重要，所以我又想又追問大家啦，即係唔一定阿楊追問啦。咁嗱，假如你哋大家都教過唔少學生或者點樣，咁佢哋都會面對過贏同輸。贏嘅時候嗱，又係嗰個勝不驕敗不餒。贏嘅時候贏咗啦，我哋做一個教練或者做一個家長，你同你講啲乜啊？輸咗嘅時候，我哋有啲咩嘅方法又同佢講？因為呢啲就係好真實嘅過程，我哋不停地就係面對我哋手頭上嘅學生，係啦，即係手頭上嘅學生啊，呢場贏，今日贏，聽日輸，聽日輸，後日贏，每一次都完咗之後，或者喺比賽過程當中，
佢都會有嘢領先同埋即係落後。講乜嘢啦？其實呢啲位，因為聽得最多嘅就係輸咗唔緊要啦，下次再努力。係咪呢個就係最好講話？贏咗記得唔好囂啊！咁係咪就咁講一句佢就唔囂咧？咁究竟係啦，即係我哋可以係啦做啲咩或者講啲咩咧？我覺得認同呢個重要性，但係係啦，咁你分享下你哋平時會學生贏咗輸咗，你哋會點樣？我自己衰啲喎，我自己學生贏波都我都真係偏向少讚嘅，即係 even 我唔好話一定係擺喺個比賽嗰度啦。我 even 我自己日常即係過往喺中學教書嘅時候，我都真係少讚學生嘅，即係我會睇到佢喺過程中有付出。咁呢啲位我會讚咯，咁但係好多時佢話喂，快啲讚我啦，我今日好勁啊咁樣，咁但係我自己睇就未必係咁睇個結果，即係好多時even 我以前大學界就算贏波都好，我都係要佢哋坐低冷靜落嚟睇返自己，即係過往一段時間有冇真係好努力咁付出過，咁所以確實有時贏波都唔一定係因為你付出好多所以贏波，純粹係對手唔係好強咁樣。咁所以我呢啲位我就通常我唔係好中意讚，因為我最後我就會叫，即係我都係想佢鞭策自己，因為我覺得有時比賽或者係運動帶俾我哋嘅係，我哋會想令自己不斷去進步，即係令自己成為一個更好嘅人。所以就會去諗下，究竟當中我有冇啲過程係可以再做好少少咧？咁樣咁我就比較在意呢個位咯，所以我就好少話哇讚到佢哋好誇張嘅，我真係比較少呢個位。咁輸咧？輸我通常用陪伴，我陪伴佢哋嘅，係啦。咁你好難講咩，唔好氣餒呢啲，阿豬阿狗都講得啦。咁但係我覺得陪伴最實際，係因為因為自己都輸得多嘛。咁唔係成日贏嘅時候，你就發覺可能係隊友嘅陪伴，即係有時係隊友嘅陪伴啦。有時我覺得可能係教練，即係如果唔係教練嘅話，可能老師嘅陪伴都好緊要，因為你陪佢就係因為你陪佢，所以佢選擇唔退隊，佢繼續去練習。咁冇人話你繼續練習一定會贏返。我都同佢講話，喂，咁你用咗咁多時間去走去 emo 啊，咁樣又話我唔打啦，又唔練返2個禮拜、3個禮拜，甚至幾個月嘅時候，喂，你唔陪佢，佢就走咗。咁但係你陪佢，你拉返佢返嚟，可能佢最後都贏唔到。但係我覺得呢一個係一個喺比賽入面或者運動有勝有負，但係當中你都可以俾到學生嘅就係陪伴，或者即係俾到運動員嘅就係陪伴咯。係。阿楊又點睇？我就最近反而NBA 馬刺隊嘅前總教練保波域治，哇，係佢同其中一個球員係講咗一句，其實都算好金句嘅啦。佢就係話贏咗一場波，其實唔一定係你想象中自己真係打得咁好。但係輸咗一場波咧，亦都其實唔一定係你想象中打得咁差或者咁渣。咁即係其實背後已經講出，其實你贏呢場波，千祈唔好永遠都覺得就係你自己好犀利，所以我贏咗呢場波。係啦，咁其實你都可能其實唔係打咁好嘅啫。咁但係一就係頭先講好多因素，你可能贏或者可能輸嘅。咁而輸咗一場波嘅時候，你都唔好個心態就係我就係自己好渣，打得好衰。因為就係又係好多因素令到你，其實你可能發揮得唔差噶，不過個結果係輸啫。咁所以即係話，無論贏同輸呢兩句都好俾到運動員清晰自己，或者叫做俾佢真係反思下自己其實係乜嘢嘅狀態。即係贏咗波就千祈唔好覺得就係我好威啦、好勁啦、好發揮得好出色啦。其實可能唔係嘅，輸咗波你都唔需要咁沮喪。因為其實你可能已經根本做得唔差噶啦，係就係爭少少啫。咁所以你無論贏定輸都會令到個運動員係會諗翻自己其實有啲咩做得好，有啲咩做得差。咁所以無論贏輸都唔會太影響佢成個心理嘅狀態。即係 keep 住俾到一個信心，一個運動員就算佢輸咗都。呢個位覺得係做教練其實真係幾難，我都覺得係啊，即係呢啲位係啊，我自己其實
即係大家都明㗎啦，都想帶出俾學生嘅，即係或者係我哋運動員係即係呢一種嘅心態。但係佢贏嘅時候，我又好難唔戥佢開心嘅嗰個位，即係嗱，我即係因為 suppose 我做一個教練，我都好想佢贏㗎嘛。係啊，雖然我哋知道仲個結果未必有過程咁重要，但係當佢贏咗，我哋都係好戥佢開心。咁佢好開心，我又冇理由好似咩啊？即係話即係潑冷水，潑冷水咁話俾你，喂，你贏冇乜特別喎，你關我鬼事啊？即係又好似所以我自己又諗個位，即係又一方面情緒上我係戥佢開心，亦都想同佢一齊開心，即係分享呢一份喜悅。但係同時又唔想佢去飄，咁所以我反而我都係會即係因為佢贏咗，咁我可能會讚，但我讚我希望可以讚嘅方向就係唔係讚個結果，係啦，即係贏係個結果輸係個結果，可能讚佢喺成個比賽嘅過程當中做咗啲乜嘢嘢係一個致勝嘅關鍵，讚佢成個過程當中嘅一啲細節位，係啦，咁佢只要下次繼續做到啲細節位，咁其實你就會增加你繼續贏嘅呢個機會，而唔係你贏咗 OK， 所有嘢都唔使再反思或者唔需要再去思考啦。咁呢一樣係通常就係第一，我會先陪伴佢一齊分享呢份喜悅；第二就係可能我希望我喺即係讚佢嘅過程中，盡量以喂你好叻喎，勁喎，即係嗰啲咧係啦，即係反而係希望即係喂你真真正正去話喂你做得喺成個過程，你贏嘅關鍵係啲乜？所以你今次贏到啦。OK，咁當然你亦都有輸嘅分數，咁所以我哋呢個復盤，我覺得都係重要。等佢知道我贏並不是贏晒所有嘢，我哋有贏嘅原因。就係因為結果做咗啲，即係個過程入邊做啲乜，而輸嘅分數亦都有個咁嘅背後有個原因。咁只要你下次捉緊你贏嘅因素越多，咁可能贏嘅機會就會多啦。咁樣，咁呢個就希望佢冷靜落嚟，去理性繼續去復盤，令佢繼續進步。咁呢個係當佢贏嘅時候，我希望佢做到嘅嘢。而輸咧，輸嘅位我其實幾 buy 你呢個 point 嘅，即係阿聰，即係嗰種陪伴。係啦，陪伴呢個位緊要，因為輸又係，我成日都話情緒係冇得控制嘅，即係你都唔好唔開心，其實即係冇意思，因為你反而係調翻轉，你要陪佢唔開心，係啊，即係你要代入佢實際嘅情況，佢真係好想贏，一個好想贏一場比賽嘅人輸咗，佢唔開心係正常，你要話俾佢聽，而家呢個感受就係你輸波嘅一個感受，你就要去面對你而家唔開心嘅感受。係我陪你一齊唔開心，我都唔開心。但我唔開心唔係因為你輸啦，係因為即係我想同你經歷呢一個唔開心嘅呢個過程。呢個第一樣嘢。咁第二，我自己比較多嘅情況下係咩咧？就係因為輸佢一定會可能怪責自己或者即係沮喪或者嗰方面啦，即係或者好多負面情緒。我通常會問佢喺呢場輸嘅過程、比賽過程當中，你學到啲乜嘢嘢？即係其實咧一種即係心態嘅轉移啫，係佢會覺得我做錯啲乜嘢而輸嘛？我調翻轉，你喺呢場輸嘅比賽入邊，你學到啲咩？揾下你做得好嘅嘢，咁睇下即係令佢明白就係喂，原來我雖然輸，但係原來我喺呢場波學到一啲嘢，係啊，輸唔係冇價值，因為輸係一個結果，而輸呢個結果係令到攞唔到牌，但係原來你可以得到一樣嘢叫做經驗值。如果你唔能夠借呢個機會去學到一啲呢場輸嘅比賽學到一啲嘢，或者學到啲經驗值，咁就浪費咗一次輸嘅機會。所以輸係好事嚟嘅。我成日都話好多時，即係其實唔一定係打波，你做任何嘢都係，你就係要假設你要輸夠，你要失敗夠100次，你就會成功。你唔係想快啲輸100次，而每一次你都好好去總結嘅時候，你就有成功嘅機會。咁所以就唔好話驚輸呢一件事，但係唔開心又有一句啦，呢個係冇錯嘅，陪伴咗個情緒先，但係背後嘅嗰個方向係借呢個機會去成長，呢個係希望可以帶到俾佢嘅嘢咯。咁呢個係我自己嘅少少嘅睇法或者意見。因為我覺得本身即係之前都有聽過我哋即係我偶像啦，咁有講過就係話，其實一啲競技嘅運動咧，本身就係體驗人生嘅起跌。係咁，所以你問我即係帶比賽咁，其實即係唔好講到話好即係代表香港嗰啲運動員啦，即係講翻學界嘅水平，甚至係我覺得有時係 P.E. 堂嘅學生，佢哋去接觸運動嘅時候，其實即係佢哋都一定有好沮喪嘅時候，咁所以
就係陪伴佢哋去經歷呢啲人生嘅起跌。咁就係作為教練又好，老師又好，我覺得最重要嘅事。咁因為本身運動甚至係比賽，因為比賽唔係贏就輸，即係 A or B 嘅啫，係啦，冇即係都冇乜打和㗎啦，基本上。咁所以喺呢個情況下，其實你就係不斷去經歷挫敗，係啊，即係你唔係贏嘅時候，你就不斷去經歷挫敗，而你有冇呢個能力去起翻身？咁其實我覺得未必真係個人嘅韌性咁簡單，而可能係你身邊嘅朋友又好、隊友又好嘅一啲陪伴，先令到你企得翻起身。而你最後就喺呢一個失敗嘅過程入面，即係唔好講到失敗啦，係啊，即係喺呢個輸波或者係少少挫折嘅過程入面得到嘅嘢、珍惜嘅嘢，就係呢一堆嘢啦。我覺得。同埋我發現咧，好多時咧，我哋家長又好啦，教練又好啦，口中話結果唔重要，但係實際嘅行為又反映到令到個小朋友其實又唔係咁覺得你認為嗰個嘅結果唔重要。即係我發現好多㗎，即係輸咗之後又懲罰，我遇過唔少呢啲情況，係啦，即係聽過即係罰佢呢樣嗰樣咁樣啦，係啊，即係乒乓波打得叻嗰班，好似聽聞啲港隊輸咗，好似都係要罰嘅。OK， 罰乜我唔知道啦，係啦，即係用即係一種叫做係啦，即係咁樣嘅方法係咪好咧？嗱，大家反思下，冇話好定唔好，即係大家可以又諗下。所以家長又係嘅，即係你問我咧，我幾聽過一個例子，就係點樣去即係潛意識地，其實個家長話就話結果唔重要，但係實際上佢根本就好重視結果，就係咩咧？每一次贏咗就會帶個小朋友去食個大餐，輸咗翻屋企溫書，結果唔重要㗎。但係你嘅遭遇係或者你嘅最後你得到嘅嘢係嚟自於結果，咁呢樣嘢其實你已經係喺背後呢件事口中唔重要，但係你實際已經係做緊呢件事。所以我都成日 bear in mind 自己話，即係第時如果小朋友去參加比賽，唔理佢贏定輸，總之我每一次完咗之後都係去開開心心去，不論去同我哋食餐飯或者點樣，呢個我覺得係重要過你，因為你贏咗我哋要慶祝，輸咗我哋就唔好慶祝。點解啊？輸咗你學到嘢啊嘛，都可以係慶祝㗎。只不過大家攞到嘅嘢係唔同，一個係攞到個牌翻嚟，一個係攞到個經驗值翻嚟，都值得慶祝，而唔係咁樣樣咯。咁呢個我都係即係有時成日 bear in mind自己嘅一個情況嘅。你咁講真係幾好，即係你唔講咧，我即係咁樣憶述翻，即係咁樣憶記翻自己細個啲回憶咧，就係總之你贏咗。啲比賽，跟住或者完咗個學界，哇攞獎啦，跟住咧阿 Sir 就請你去慶功宴，慶功宴。點解輸咗唔可以慶功宴咧？係咯，好似從來輸波都係冇慶功宴嘅，即係好似又比較少呢啲情況。咁但係係咯，即係我覺得過往以前教書我又真係會間唔時陪下啲學生贏輸都食下飯嘅，係我自己有嘅，即係專登約成班隊員。食個飯啦，即係贏輸，是鬼蛋啦。咁我覺得都係一個學習嚟嘅啫。咁所以就呢個位，我覺得幾特別。即係你突然間講開嗰個贏波就去食大餐，輸咗就翻去即係黑埋口面啊，溫下書嗰啲。呢個位我覺得幾特別。因為呢個好 common sense 嘅嘢嚟嘅，你會覺得贏咪去慶功宴咯。咁輸仲慶咩功咧？大家一直都係用呢個嘅心態去睇，但係你冇諗過個運動員。或者一個小朋友係啊，即係青少年佢其實係感受到呢一樣嘢嘅。每一次我輸我就翻屋企，係啊，即係仲要阿爸好唔開心，阿媽好唔開心，然後跟住翻屋企係第翻學。但係贏咗哇，大家你見到佢哋嘅表情係好開心，定喺表情上，即係你都已經睇得到佢嗰種落寞同埋即係開心嘅時候，其實你已經反映俾佢聽，其實你好重視個結果。所以呢啲位當然你冇得。即係抑壓自己嘅，即係個因為父母真係可能真係好緊張嘅結果，但係你要知道其實自己嘅嗰個嘅每一個嘅 reaction， 每一個嘅反應，每一個嘅回答，其實你係反映緊你對結果嘅重要性，而你即係一個父母對結果嘅重要性，而父母對結果嘅重要性，其實就我唔敢話直接啦，但係點都一定係間接性影響到個小朋友佢對結果嘅嗰種重視嘅程度咁樣咯。
不過呢個賞罰制度就好難完全改變嘅，即係你家長小朋友由細到大一定係有賞罰制度噶啦。咁所以即係你考試高分咪獎你啲嘢咯，考試差咪罰你啲嘢咯。咁不過就係呢啲賞罰制度就係停留緊喺心理學嘅外在嘅 motivation 咯，extrinsic 嘅嘢。咁所以佢會受住呢啲 extrinsic 嘅嘢而作出一啲相對應嘅行為啦。即係你 keep 住罰佢嘅，佢咪就係因為唔想俾你罰佢而努力啲。咁你就會扭曲緊佢嘅心態啦。佢想做好啲就係因為避免個懲罰。咁所以賞罰制度唔好嘅嘢就會喺呢度。咁點樣你令到佢即係唔會因為係想避免受罰而做好啲咧？就係你唔能夠齋重視個結果啦。所以結果其實幾時都重要嘅，一定係重要噶啦。只不過唔係唯一一樣嘢，即係同樣你究竟點樣贏同點樣輸都係同樣重要。係啦，咁所以就唔係淨係 focus 贏輸，要 focus 贏輸，但係都要 focus 點解贏、點解輸，咁你先可以持續繼續，即係內在地令到佢有個動力去繼續進步咯。同埋獎罰制度個罰嗰邊咧，其實係你問我係一個雙重懲罰嚟嘅。你輸咗場比賽已經係一個懲罰，呢個係一個自然結果嘅懲罰。然後你再做一個任何嘅行為啦，即係你奪走佢一啲嘢好，你即係或者點樣係雙重懲罰。所以喺心理上其實，因為我覺得家長會覺得好理所當然係咁㗎啦，輸咗慶咩做嘅傻嘅咩係咪？咁但係其實係雙重懲罰，佢攞唔到個牌唔開心，然後你再即係冇咗你，即係係啦，再抽走佢一啲佢嘅嘢，咁係雙重嘅即係 double punishment。咁呢樣嘢其實又係我哋要去即係諗下啦。即係嗰個我冇資格去教任何人做家長，但係我值得去反思或者去諗下嘅嘢係啦。同埋另一樣嘢就係話，如果用一種 punishment 嘅方法去即係令到嗰個小朋友去有動力去做更好，我覺得有一個問題，即係嗰個好處就係佢繼續會做得更好啦。不論佢係 intrinsic 定 extrinsic，其實最後佢都會做得更好。不過個原因係唔同。但係如果用 extrinsic 嘅方法，有一個問題就係，如果第時只要冇呢個 punishment 嘅時候，佢仲會唔會有動力去做咧？嗱，呢一個就係我覺得，因為 intrinsic motivation 係冇，即使個家長喺度與唔喺度，因為你因為熱愛而去做呢件事，但係 punishment 佢最大嘅問題係家長喺度，你去做好佢。只要家長唔喺度，有一日佢唔使你管嘅時候，你都冇咗呢個 punishment， 即係冇咗呢個外在動力，佢又點會再去做好咧？呢一樣嘢反而亦都係一個即係潛在嘅一個我哋要反思嘅一個問題。係可以，掂有冇啲咩呢 part？冇，再落就講下學校嘢咯。學校嘢係嘛？學校嘢即係邊 part？即係我諗係講下啲學生啦。即係其實啱啱講緊嗰個獎罰，其實都幾特別嘅。因為以前教書，不過好得意嘅喎。喺讀即係嗰啲教師嘅 course 嘅時候咧，我都好記得嘅，就係話佢呢個僆仔好中意運動嘅。咩校隊嘅，跟住之後，喂，佢近排學業唔係好得，跟住之後佢就唔好俾佢練波，唔好俾佢比賽，直到佢搞翻掂為止，跟住先放行。係咁，我覺得呢啲就係啱啱回應翻阿楊嗰種賞罰制度。係咁，但係即係當然啦，作為教育者，我覺得要去反思下，究竟佢喺運動入面得到啲乜？咁當然啦，有好多嘅教育者佢未必經歷過呢一個過程，所以佢未必知。係咁，但係你話係咪真係要喂佢因為呢樣嘢唔得，所以你要掹走佢最喜歡的東西，跟住之後逼佢點樣咧？咁我就覺得呢個位爭啲啊，係咁樣啦。咁係咯，都係陪伴啦。咁跟住之後再講下啦，即係其實我哋都想講下就係，依家香港嘅青少年運動員究竟點樣真係平衡訓練同學業咧？咁即係先講下啲狀況啦。咁其實
你問我，如果你話係一啲校隊級別嘅同學仔咧，好多時就係、我上完堂，跟住之後大概即係中學嘅話就3-4點就去練個波，跟住之後就練2-3個鐘，咁啊一個禮拜練大概2日啦，3日到，咁都係即係相對即係我諗 average 喺呢個位啦。咁但係如果你話去到體院嘅一啲青少年運動員咧，即係接受體院訓練嗰啲，可能佢哋一個禮拜就練5日半啊咁樣，跟住之後分分鐘仲係早放學咁樣去練波。咁啊，大家點睇呢個？即係其實佢哋點樣去應付學業同埋訓練呢件事咧？係。我自己嘅睇法係，究竟我哋點樣去分配呢一樣嘢？點解咁講咧？即係我而家知道有啲出邊嘅好多有啲學校咧，係即係支持啲運動員係去即係練好多波，跟住咧就可能翻學，可能一個禮拜翻2日3日。係有嘅，我知道有啲特別嘅學校係有啲咁嘅情況，咁放佢運。咁但係我要諗起嗱，你鐘頭係得咁多嘅啫，即係一日係得24個小時。其實大家都係爭緊嗰種資源嘅，一種係學習上嘅嗰個時間，一個係訓練上嘅時間。其實作為你學術上嘅老師就話你要成日掛住去打波，唔鬼讀書。咁作為你一個教練就成日掛住翻學。你練得唔夠，因為你想運你即係作為假設你真係好叻嘅運動員，哇！你打嘥咗你喎咁樣。咁但係究竟即係大家都係爭老師爭緊資源嘅時候，就算我哋體育都係㗎，我哋成日即係啲體育老師都話，哇！啲學生啲運動時間已經即係啲 P.E. 堂嘅時間已經好少㗎啦咁樣，跟住仲有時借堂俾人借晒。咁調翻轉啦，咁其他你學術嗰啲啊，新聞你 P.E. 堂唔會嘥時間借埋佢用啦，大佬我哋都你睇下佢考試考個成績出嚟幾差咁樣。咁所以其實呢個係究竟我哋應該點樣去重視呢兩 part 咧？因為大家都覺得呢樣自己嘅嘢係重要噶嘛，教練一定覺得訓練重要，老師又覺得學業重要。咁而作為一個學生其實好被動嘅。咁究竟我係向咩方向去發展咧？咁樣我都真係想聽下大家睇法先，我再補充。阿勇點睇咧呢一 part？咁我覺得其實嗰個 time management 真係好睇過學生自己醒覺未嘅。咁應該的確唔少中學生佢就算日日放學練波，佢其實成績都唔差嘅。即係尤其是好似 individual sport 嘅運動員都偏向讀書又得，運動又得，都唔少例子。係啦，咁即係話佢其實佢真係上堂嘅時候可以專心到聽書，跟住放學就練波，跟住再花啲時間做埋功課咁。其實都係可以兩樣嘢都做得好嘅，咁但係就當然就係呢個好睇運動員自己即係 keep 唔 keep 到呢個咁自律嘅生活啦。咁不過我覺得喺青少年就已經咁即係譬如去到練5日波呢個情況，一定係要犧牲啲嘢噶啦。咁而犧牲嘅一定就係講緊佢成個人生嘅發展，即係最簡單，你日日就係返學練波，返學練波，佢社交上一定冇噶啦，基本上你冇可能再要求到佢同到啲同學玩噶啦。咁即係話你犧牲嘅就係社交，換嚟嘅就係你讀書同埋打波都叫做可以控制得好。咁所以又係睇你最終目標啦。你要成為全港 number one 嘅，咁喺你青少年嘅時間，其實一定要犧牲你啲社交時間噶。咁但係你要佢人生 overall 嘅經歷發展，咁你掹走咗佢社交，其實對佢嚟講就唔係一件好事啦。咁就睇你點樣取捨啦。即係睇你想一枝獨秀定係呢個蓬勃發展，係啦，一個全人嘅發展，定係你就係向住一個方向目標嘅進發。因為我真係好多就係我知道好多即係港隊級嘅教練係會好希望啲有潛質嘅運動員中三啦退落嚟啦，全職訓練啦，係啦。咁但係究竟係一個中三嘅學生就輟學，或者輟學啦，即係就唔使返學啦，就專心去訓練，係咪就係一件好事咧？嗱，真係又係嗰句冇對與錯，但係即係我成日覺得呢啲位好值得去諗，係啦，即係去諗呢一件事。因為我亦都知道有唔少好以前咧係通常可能中學畢業或者中學前嗰1-2年最後先慢慢轉全職，而家係越嚟越早轉全職。哇！咪叫全職嘅意思，即係直頭係你學都冇返，
係啊，即係我最近聽下啲即係抖音啊嗰啲咁咧，我哋又聽翻乒乓球張繼科講，佢話佢讀到好似即係小學嘅咋咁樣，就冇讀書啦，就全日咁。當然佢而家出嚟嘅成就係大家都有目共睹，係非常之好。咁但係究竟我哋知唔知？即係我哋作為家長好、教練好，我哋支唔支持呢樣嘢咧？或者我哋點樣睇呢樣嘢？反而係我好想即係啦，即係大家討論下嘅位置咯咁樣。因為我覺得好睇你即係本身，但係又咁講喎，即係大家啱啱講咗好耐就係。但係其實咁頂尖嘅運動員喺世界上，或者係我就算講下全香港，都真係一個好少 percentage 嘅數目嘅人喺度。咁你投放咁多時間，最後你得唔到嗰一個咁少 percent 嘅時候，咁其實運動係咪 kind of 係害咗你嘅？即係你咁投入去參與訓練，跟住之後你犧牲咗好多嘅嘢嘅時候，最後的確亦都見唔少咯。就係你未必得到你本身即係想得到嘅一啲成就嘅時候，其實都幾令人絕望嘅。即係呢件事，即係佢花好多時間，但係得唔到。跟住之後，佢亦都錯失咗好多嘢。咁係啊，呢個位我覺得就好睇你本身視運動係一個什麼東西，即係究竟佢係要捧高你，捧到你去好高嘅成就，定係其實你喺當中係好多嘅學習咁樣？我自己可能嘅睇法係反而係嗰個嘅運動員或者個小朋友佢自己點樣睇，反而更加緊要。因為如果佢真係想追夢係冇一定達到嘅，係夢可能真係發嘅啫落嚟，係啦，亦都可能有機會搣到嘅。咁但係追夢而最後搣唔到，喺呢個過程入邊，亦都有佢嘅得着，有佢嘅學習嘅地方。因為我哋而家都有句，我哋唔 focus 結果嘛。係嘛？咁我哋如果喺唔 focus 結果啦，或者我哋唔係只係 focus 結果嘅時候，假設佢用盡一切嘅努力去爭取成為香港代表，或者甚至成為世界冠軍，最後唔得，但係佢覺得我盡咗力，我有努力過追喺呢條夢上面追過，咁我覺得如果係佢自己揀嘅話咧，我又覺得唔係一個問題，佢亦都有佢學習嘅地方，但係如果呢樣嘢唔係佢自己揀嘅，即係被安排啦，呢一樣嘢咧就好值得去反思。所以我覺得呢啲位去到，因為我哋講青少年運動員，好多時佢可能係小朋友佢嘅選擇，唔係佢嘅選擇，係佢家長或者佢教練幫佢選擇。呢樣嘢我覺得就要好小心。係啦，究竟你幫個小朋友選擇嘅嗰條路係咪就一定係佢最想行嘅一條路，或者佢如果嗰條路係佢自己想行嘅，我覺得係無悔嘅，係啊，咁最後嘅結果你自己作為一個人去承擔翻你自己嘅選擇係非常之好，但係好可惜，未必係每一次都係咁，好多時係你嘅選擇係人哋幫你揀，而最後承擔你所謂嘅即係嗰種失咗嘅嘢啦，我哋叫做係啦，失咗嘅嘢係你自己去承擔呢一樣嘢，反而係我哋作為大人教練好。即係或者咩？即係或者家長好，所以我成日話，作為一個家長，作為一個教練，其實我哋去幫我哋嘅小朋友做每一個嘅選擇，係啦，或者做每一個決定，其實係要好審慎，或者究竟我哋真係要好好嘅討論，去我哋溝通點樣可以達成一個共識？呢一樣嘢，我覺得係比較重要喺呢件事上。好點？好咁啊！又講下咯，即係其實有唔少，即係我以前可能聽落啦，或者係其實我諗市面社會上其實好多家長都係覺得運動可以幫小朋友升學，即係可能係升中學啦，或者係升大學啦，咁就有好大嘅幫助，所以就係咁谷啲小朋友去打波啊，打好啲啊，跟住之後入到去啲名校咧，咁就好好啦咁樣。咁其實確實咧，依家有即係如果你真係睇返網上嘅資料咧，有好多嘅大專院校都應該同體院簽咗一啲嘅即係運動員計劃，咁就去幫助啲運動員咧就可以去即係叫做
容易啲讀到一個大學嘅學位啦。咁而亦都真係有好多嘅中學其實就係即係都算係搶人才啦。我依家近排見到即係好多即係又話轉校過去啊，甚至依家都有唔少係喺內地嘅打波打得好叻嘅，都可能落咗嚟香港讀一啲名校。咁係咯，又喺呢個位度，大家又可以發表下即係自己嘅睇法啦。即係可能係小朋友升學嘅過程，究竟呢一啲咁樣嘅方式係咪真係對佢哋最好咧？咁樣好啊。你諗一講到去升學啊，就會諗起好多呢啲，即係你話啲學校，我哋叫直來俗語所講挖人啦，係啦，搶人才啦，挖人嘅呢個狀況，究竟係點睇咧？咁樣我覺得由以前到而家，好似係由一個極端走去另外一個極端啦。以前就係話啲運動員啊，即係退咗役啦，或者點樣佢之後咧唔知點樣可以即係融入翻落個社會度啊，或者揾唔到工啊，或者即係個學歷未必好好啊，點樣可以讀翻書，一直都好似唔知點樣幫嗰啲運動員咁，所以佢哋覺得退役係冇無望，即係退咗役之後就冇乜希望，所以就好多人唔敢做一個全職運動員。喺今時今日係調翻轉，係啦，即係而家運動員係即係叻嗰啲運動員啦，我哋直頭好似係 superstars 咁啊，係即係球星好乜星好，係全部係星嚟。咁所以變咗而家佢哋好似唔係好缺乏呢一方面嘅幫助，反而調翻轉就係慢慢走向一個究竟，即係我會認為就係佢哋好似我舉個例子，而家可以去到可能讀大學。係啦，佢如果只要打波叻，佢嘅學術嘅嗰個要求可能真係唔需要好高，都可以俾到一個學位佢。咁而家就係行緊另外一邊嘅極端，就係佢只要肯嚟幫我哋學校打波，你唔使識，冇人唔使識字，識嘅字少啲啦，係啊，或者學術嘅成績可能低少都可以做到。咁呢個就係由以前冇任何嘅援助，慢慢轉移到而家援助多到寫啊 ，OK， 每年要俾幾多錢佢去邀請佢嚟入我哋間學校幫我哋打波。咁呢個嘅好處就係真係啦，個好處就係真係我哋嘅香港嘅運動員嗰個未來嘅發展越嚟越好。但係另外一個嘅唔好處就係調翻轉佢，如果佢真係去到假設叻到佢已經係香港代表隊嘅時候，佢去幫你打學界賽。其實佢會令到一啲真正係啦，想打波冇咁叻嘅人或者嘅學生，佢哋少咗一個可以為學校去出去比賽嘅機會，因為你已經去到香港代表隊，即係簡單啲嚟講，就係每日已經係打緊波。你嘅目標其實係咪 suppose 係為港去爭光 ？OK， 咁但係當你已經唔係用最基本嘅學歷嚟入嚟嘅時候，你只係為咗幫學校去打波嘅時候，咁其他真係讀書而佢又好想打，即係又兼顧住打波，想為學校去比賽嘅嗰啲運動員，其實佢哋咪少咗機會。所以調翻轉，永遠資源嘅嘢都係呢邊俾多咗，其實另外一啲人係少咗。所以呢個亦都係我覺得喺嗰個成個發展嘅方向上係啦，即係就係咁樣嘅變化咯。咁樣你有啲問題？係，譬如講翻大專咁嘅精英運動員計劃，其實本意原意上係好事嚟嘅，會令到啲運動員更加多機會讀到大學。咁但係亦都因為呢一個嘅 policy 會扭曲緊啲運動員嘅心態，就係變成我只要打波叻，其實我最後都係讀到大學。咁我咪唔使喺成績上邊、讀書上邊花任何嘅努力啦。因為亦都真係其實就係大家都係一個例子咁一個例子睇嘅啫，都係見到啲師兄姐即係主要又差唔多入到港隊喎，港青喎，就升大學啦。咁佢可以完全 fail 晒所有科目，都點解好似入到大學嘅咧？咁出現咗呢啲例子嘅時候，咁下邊細嗰啲就會知道，我打波夠勁就得啦，我都英文都可以唔使點識多隻字嘅。咁亦都呢個係真實情況。而家大量嘅大專精英運動員都真係唔係好識英文嘅，但係佢都一樣入到去即係 degree。咁其實你又會間接令到成個大學嘅學生嘅質素
一次過就拉低緊啦。咁因為精英運動員計劃都越收越多人嘅，咁你喺一個學系入邊，哇，原來個個運動員都唔係好識字嘅時候，咁呢個本身已係會出現咗一個問題嘅，的確係啊。咁所以呢樣嘢就係令到運動員究竟對佢嚟講係好啊定係壞咧？係你係入到大學啦，咁但係你個個畢業之後都係唔識字嘅時候，咁其實對個運動員嚟講，究竟佢係得咗益定係令到佢更加差咧？因為佢就係知道我唔讀書都升到大學，咁你就等於令到佢我由中學開始就唔讀書啦，佢會有咗呢個心態。但係如果你喺呢個 policy 捉翻緊啲，你啲中英一定要達到咩程度先至升到大學嘅，咁即係話佢哋喺中學階段點都會逼自己讀下書先。咁所以呢樣嘢就大學，如果你嗰度做得唔好，就直接由中學開始影響佢哋嘅心態啦。呢個我覺得認同係嗰個大學嘅把關，究竟係要點樣做呢一件事？因為呢個亦都係影響緊頭先我哋啱啱討論緊嘅，就係究竟個小朋友究竟會唔會好早就開始轉全職？以前覺得轉全職完咗之後，即係可能打完之後，哇，唔知條路點行。而家轉全職原來會發達嘅，因為轉咗全職，雖然你可能讀書嘅成績差咗，但係只要我入到港隊，第二時我都係入到大學。我亦都唔係話反對啲全職運動員入大學，但係個問題係我哋要記住，大學本身個原意係學術嘅地方，學術嘅地方係學術嘅。咁但係當一個學術嘅地方，大家都唔係好走學術嘅時候，咁究竟佢背後嘅嗰個理念同原因係咩咧？當然我好 respect 一啲香港嘅代表隊，哇！佢哋打得好叻，有一個好好嘅成績。咁佢喺運動嘅表現上邊係一個即係個造詣非常之高，我係好 respect 佢哋。咁但係佢翻嚟學大學嘅時候，佢係走學術嘅時候，咁佢真係學術上未達標，咁呢件事係兩樣嘢，但係唔應該將佢咁樣去混為一談，而令到誤導咗原來學術，原來打波又同學術嘅關係又可以咁樣論到落去，係啦，咁所以就呢個係好，又係我覺得喺不論大專界啦，或者就算而家中學啦，即係佢搶人啦，即係嗰個方向，即係都係值得去再諗一諗，同埋即係會間接仲有影響到嘅就係一啲大專嘅比賽。係啦，你會發現即係大家都喺度搶嘅時候，成個嘅比賽，我成日都話就係香港代表隊嘅內部戰，係啦。咁而你只要嗰間學校係冇精英運動員計劃，其實你係冇任何嘅即係 bargaining power 入到去參與遊戲，其實你即係墊底當中嘅墊底。咁嗰間學校嗰啲學生做咩要嚟墊底咧？咁明明一間學校係想俾學生去參與呢個運動。係話即係提供個平台俾佢參與運動，然後你提供咗個平台俾班香港代表隊去打內部賽，咁呢樣嘢就係即係我哋亦都係要去即係深思啦，或者去睇下未來究竟香港嘅運動員或者成個嘅發展係點樣樣咯。係好，咁啊，啱啱都講咗好多升學啊，咁但係就業嗰方面其實。我都知道嘅，咁其實有啲計劃係 for 啲精英運動員喺退役之後去轉行啊嘛，咁當中見過就可能係一啲入學校去推廣體育嘅主任啦，即係佢成為呢一個 post 啦。咁其實的確依家升學又好似真係唔係好缺。係咁，但係就業嗰方面咧，我又覺得係咪真係好多咧？咁又未必好多嘅支援。咁但係其實依家我覺得社會都多咗唔同嘅機構啊，或者團體係去認可呢一啲運動員。咁最後亦都可能喺佢即係慢慢退役落嚟嘅時候，其實都可能會即係藉住佢嘅名氣啦，或者係過往一啲嘅經歷咧，而去即係請佢去做份 full time 啊，咁樣咯，係。呢一方面我又係諗緊，因為好多我知道好多嘅精英運動員，佢最後可能係即係入咗大學啦，跟住攞到啲成績，咁好多係其實最後做翻啲體育老師啊相關咁樣嘅職業。咁呢個我覺得又係要去要即係去諗嘅一個問題嘅。做體育老師冇問題，但係因為好多時佢哋精英運動員，佢哋好多時嗰種嘅
其實佢有種好好嘅精神㗎，不屈不撓啊，呢啲嘅精神咧擺落去佢嘅工作上非常之好。但係調翻轉另一個方向就係佢哋因為係一個精英或者甚至係太精英嘅運動員咧，佢哋嗰種嘅價值觀就係即係好多時就係要即係打得叻或者即係要攞金牌或者點樣樣啦各嘅方向。咁翻去中小學嘅時候，其實你係冇咁多金牌俾你攞，咁點樣去引導即係？因為我見過好多就係、哇，成日話我落到中小學啲水平太低，因為佢水平太高，係啦。咁佢教時候點樣去調整翻自己嗰個嘅心態，去為其實真係普及運動係普及運動，精英運動係精英運動呢一樣嘢，我覺得係又係即係喺我哋教呢啲精英運動員嘅時候，其實我哋係要慢慢灌輸翻俾你聽，因為做運動員嘅時候咧，我發現教練一定話俾你聽，用成績説話。又係嗰句唔可以話錯嘅，因為你當然要攞成績。但係翻返去中小學，你用呢句説話同學生講咧，咁佢唔使説話啦。一個肥仔喺體育堂上邊用成績説話。咁佢唔使説話啦，係啦，所以即係呢啲位我會覺得又係即係係啦，呢個又係我哋喺教育呢一啲即係體育老師，尤其是好多一啲精英運動嘅體育老師嘅時候，我哋係要，如果唔係一代又一代嘅精英運動員最後成為體育老師，而佢教普及化運動員，話俾你聽用成績説話，用即係金牌你話俾我聽，係啦，咁我哋就要去係咯諗下咯咁樣。但係呢個位，我覺得係即係係啦，即係普及化同精英化呢件事係好有拉扯嘅。我唔知，即係我覺得喺香港目前，我覺得都係走緊精英化嘅啫。即係好似阿傑啱啱所講嗰啲運動員退役，跟住之後落翻中小學教書，即係都唔少呢啲例子係咁。其實又翻返去嗰個問題咧，就係佢好想做翻啲成績啊嘛，因為佢嗰個項目好叻啊嘛，跟住就不斷谷，尤其是我見依家小學都谷得好勁，係啦，咁因為大家想貢獻啊嘛，咁我明嘅，即係呢個位就係，大家作為 P 老師就覺得，喂 PE，哇，成日都俾人睇死又成，咁唔係喎，依家出嚟為校爭光喎，咁跟住之後咧就係咁谷啲學生，最後攞獎，跟住之後哇！呢間體育好啊！呢間體育好啊！個原因呢間體育好係因為佢攞好多獎，同埋好多時咧校長都會咁樣，佢知道你嘅專項係咩，咁你專項係咩啊？咁你好好發揮你專項嘅能力啦。但係我入嚟做體育老師，究竟我體育老師係我究竟係練翻隊港隊出嚟啊？定係其實我想培養一紮肥仔肥妹去透過運動去令佢身體健康咧，嗱、這、呢個位又係咯，因為我真係知道有學校係用專項嚟請人嘅，我需要一個咩人，或者係呢間學校佢出名咩項目勁，所以我啲體育老師咧可能有幾個都係呢個運動專項，咁所以呢個位我就覺得，即係我一路以嚟都覺得好似喺學界嘅位，雖然大家嗰個即係學生運動員嗰個能力可能係高咗。咁但係其實背後就可能又翻去我哋啱啱講嗰啲咩過早嘅專項化，即係好早小學生好早已經係咁谷，咁最後咪谷出成績咯。確實可能係打得好咗嘅，咁但係其實背後可能都犧牲咗好多嘢，因為越嚟越多嘅精英運動員退咗役做中小學嘅老師啊嘛，佢落咗小學，今日谷小學咯，佢落中學就谷中學咯，咁所以由小學一路谷到中學，一路都會有得俾你谷，因為我哋要越嚟越多呢啲嘅老師，咁我覺得佢唔係錯嘅，咁但係就係即係我哋就要諗一諗，究竟我哋作為一個老師，體育嘅老師，假設我哋個方向係咩？嗱，如果你出嚟做翻教練咧，我覺得係成件事係非常對應㗎，因為你係運動員。退役做翻教練，教練嘅目標又係帶翻個運動員攞金牌，呢條路係非常。但係當你轉型成老師係唔同，我成日話體育老師同體育教練係，即係唔係體育教練，即係教練係兩碼子嘅事。但係體育老師都係請教練入去學校度教，無限輪迴。所以教育文憑其實好重要嘅，喺體育嚟講，係啊，教育文憑就應該係 focus 講點樣去教中小學生去玩運動，咁但係如果你本身淨係一個教練，其實你係唔係好識點樣喺中小學入邊去教體育咁？
即係所以即係體育同運動本身都已經係兩樣嘢啦。係認同。係啦，咁的而且確你教練嘅角色、運動嘅角度、輸贏從來都一定重要嘅。教練 focus 應該首要 focus， 教練都合理，focus 贏輸都合理添。咁但係一去翻體育老師，其實個勝負好明顯就已經大即係降低咗啦。對比起教練嘅角色嘅話，咁所以就係點解要做體育老師？個教育文憑入邊嘅內容其實係好重要，佢先知道真正體育其實想 focus啲乜嘢啊？所以我認同教育文憑好重要，所以好多時教育文憑佢好經常教你一啲點樣教小朋友嘅技巧，但係我反而覺得可能漏咗一 part 就係點樣去調整一啲心態。係啊，因為好多時你作為一個精英運動員，你對住一個手眼唔協調、手腳唔協調嘅人，其實你係不其然覺得呢條友都係冇乜潛質。咁但係你而家唔係揾一個有潛質嘅人，所以反而除咗你技巧上係啦，究竟心態上，我唔即係教育問題上有冇涉及埋呢一樣嘢去提供呢一樣嘢咧？即係呢個係一種哲學，我直頭覺得係一種教育嘅哲學。咁即係有個人冇對與錯，但係即係如果可以包含埋呢種教育嘅哲學，佢哋就會豐富到究竟我而家嘅目標或者我而家嘅嗰個嘅身份係究竟係向住咩嘅方向進發。係咯，所以即係話，除咗教佢點樣教之外，就係你點樣保持到佢對運動嘅興趣先係即係最長遠嘅目標啦。喺體育嚟講，本身就係想你透過運動而建立健康嘅身體啊嘛。咁所以你除咗做體育老師識得教啲初學者之外，你點樣令到佢可以長遠參與運動先係個終極嘅目標。咁呢度入邊當然就係大量嘅心理嘅 apply 啦。咁所以就另一個大範疇啦。因為點解我會提出呢樣嘢，就係因為我都見過唔少體育老師成日笑啲學生係啊，手眼唔協調、手腳唔協調或者佢好渣係啊。咁但係我又心諗你教緊 PE 就係需要即係你去接觸呢啲學生係啊。我成日都同啲學生講，唔係講緊你對個波做啲咩，係個波對你身體做啲咩。呢樣嘢係即係個分別係你對個波做啲咩，係你打唔打得中個波，你射唔射得中個籃啊？你即係你拉唔拉死對面個波對做咩？就係個波飛埋嚟你身體嘅時候，究竟淨係你要接住個波，你動用到身體幾多嘅能力？你已經喺呢個過程，雖然你接得唔好，但係你已經鍛鍊緊身體各個體適能嘅能力。呢一樣嘢先係我哋想透過體育帶俾佢哋嘅真正嘅嗰種意義，而唔係佢要打得幾叻咯。咁樣。不過香港嘅問題就係將體育功利化咗啦，所以同翻精英化算係一個好大嘅關係。即係頭先講校長啊嗰啲，基本上就係睇你邊隊校隊出色嘅啫，跟住就貼 banner，我哋咩項目咩項目冠軍，跟住又吸多啲嘅啲好嘅學生入嚟。咁即係話體育本身喺香港已經每一 part 都係一個功利嚟嘅，將體育視為一種咩咧？應該一種又唔係產品，一種可以令到嘅嘢係啦。咁但係體育嘅原意應該係每個人去玩運動而得到身體嘅健康，得到身體上邊嘅發展啊嘛。咁但係香港呢樣嘢冇人重視嘅，咁所以你咪做唔到普及化咯。大家唔係想普及，大家就係想淨係揾啲精英出嚟啫，然後攞到獎，幫你升大學，係幫你點。咁呢個就係香港大家嘅出發嘅心態，就係而家變成咁啦。所以冇人再重視體育老師究竟喺班入邊令到幾多個學生對做運動有興趣，從來冇人講呢樣嘢。但係呢個先係其實體育真正嘅目標。揾集講下咯，呢個即係教育呢個位值得再去探討。都差唔多啦。咁但係的確我覺得依家即係我覺得好多時依家香港就係混淆咗運動員或者運動同體育呢兩個 terms， 即係體育就係擺喺學校去做嘅嘢，咁係咪真係要不斷去產出一啲精英咧？但係你問我依家呢個目前呢個狀況，我覺得就係不斷喺呢一個系統入面去揾精英，即係學生運動員啊，全部都係啲精英嚟。
但係你亦都見到就係好多社會上即係依家咩精英賽嗰啲都好多嘅 sponsor 啊，各樣嘢。其實個比賽都叫精英賽，你又即係個比賽都叫精英賽，學界精英賽咁係啊咁其實都係好多都係講緊精英化。即係偏向係精英化，咁但係精英化背後其實就係我哋啱啱好早前講緊嘅一啲過組專項化等等，而佢哋大家亦都可能即係聽翻嘅時候，或者回想翻，其實嗰個小朋友嗰個青少年，佢係犧牲咗好多包括係可能身體上嘅一啲能力啦，即係因為本身如果你過早嘅專項化，你可能犧牲咗一啲身體嘅能力，再加上佢可能犧牲咗好多本身一個青少年應該有嘅發展，可能係一啲心理啊、社交上嘅發展，先即係令到佢嗰個成長更加全面。咁其實喺呢方面，我覺得就係喺青少年嗰個層面係有少少嘅即係危機啦，或者係可以拿捏得更好嘅地方咁樣咯。咁所以我就覺得，呢個即係我哋可以揾集又講下體育教育咯。好，非常好。仲有冇啲咩想講？好啦，留翻啲下次再講。好啦，咁我哋今日嘅 podcast 就去到呢度咯。OK，好，拜拜。拜拜。